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今個禮拜嘅呢一集 Aspiration 啦。咁今日係一個好落雨同埋好陰嘅一天嚟嘅。咁其實咧我都唔係好有信心啊，冇有衝勁去做呢一個 Aspiration 呢一集啦。但係因為咧上一次嗰一集做完之後咧，我有好多好好嘅回應啊，即係未必一定好嘅 comment，但係好多人咧翻嚟同我講話，有某一啲點喺呢個上一集嘅 Aspiration 裏邊咧，係觸動到佢哋啦，咁令到佢哋亦都係收睇咗我之前嘅一啲 Aspiration 嘅某一啲一集咁樣啦。咁但係所以咧，令到我咧個心裏邊咧，好似個心好痕啊，即係又好想做，有種 calling，好似叫我你快啲講啦，你快啲做啦，就算做得唔好唔緊要㗎，你一定可以 inspire 到一啲人嘅咁樣，所以令到我咧就好有決心咁樣我哋一間出街之前咧，我都想做咗呢一集 Aspiration 啦。咁今日呢個 Aspiration 嘅呢一個話題咧，係我呢一排好啱用嘅，亦都係呢一排我好體會到呢樣嘢嘅。咁呢一集嘅主題就係放下控制，讓生命自然咁展開啊！咁咩叫放下控制，自然咁展開呢？英文我哋就成日都講，喺我啲 post 咧，呢排其實大家都會見到啦，係 go with the flow， 即係順其自然啦，有得去放鬆，有得去 go with the flow 咁樣咯。咁我覺得點解呢一樣嘢喺我呢一排特別好用咧？我諗就係亦都有關係，就係因為譬如好似前一排咁，我個壓力係好大啦，咁亦都好多 stress 啊，咁好多時其實我已經覺得我已經 burn out 咗噶啦，只不過因為我冇得請假，咁所以 burn out 咗，自己就揾方法去舒緩翻，去令到自己休息，咁令到自己可以重新再啟動咁樣咯。咁所以咧呢個話題其實係好令到我有好多感覺，好有感觸嘅。咁尤其是嗰一排嘅我就會想，尤其是separation 之後啦，我就會想好多時去控制好多嘢，即係譬如話控制下我自己嘅情緒啊，譬如喺小朋友面前控制咗我嘅情緒啊，我又想點樣令到佢哋好啲控制佢哋嘅第時啊，即係譬如我咁樣做得好啲，係咪可以代替到佢離開咗嘅爸爸咧？咁樣做係咪會好啲咧？或者甚至啱啱呢件事發生嘅時候，我點樣可以控制佢咧？我係咪日日打電話俾佢？就算佢返咗上海都好，日日打電話俾佢，即係每一個階段我都係想去控制一切，令到我自己更加有安全感咯。咁當我哋咁樣去控制嘅時候，你可想而知，我哋嘅人會幾攰啦，我哋嘅精神狀況會幾混亂啦，咁我哋嘅心又攰，人又攰啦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尤其是呢排我開始放低咗好多控制欲之後咧，咁我個人就覺得舒服咗啦，同埋自由咗啦。咁我想講翻點解我哋人係會咁中意去想去控制一切呢？其實呢樣嘢都唔怪得我哋嘅，因為同我哋自己嘅經歷有關啦。好似我之前都講過，我哋每個人都有自己嘅成長經歷，有自己嘅童年陰影，有自己接觸嗰啲人事物。其實每一個人去面對同我哋相處嘅時候，佢哋嘅每一個動作、每一句説話，都會喺我哋個心裏邊無意之間都會留下一種陰影咁樣喺度咯。咁可能就係因為呢啲咁過去嘅經歷，令到我哋會好驚啊，好驚去失去，好驚去受傷，咁好驚好多嘢都唔 sure，咁我哋就會覺得控制。我哋如果 plan 好晒，我哋去控制晒每件事嘅發生嘅時候，係咪我哋就應該更加我哋就會有更多嘅安全感呢？咁咧，所以長期咁樣累積翻嚟咧，我哋其實會造成我哋控制，反而我哋會覺得我哋好 stress 啦，係更加 stress 啦，同埋我哋會更加入咗嗰個好焦慮啊，同埋好不安嘅一個狀態。我哋越想控制，你個人就越 stress， 你就高度咁樣去 stress 你自己。咁當你太犀利嘅時候咧，就會造成更加多嘅精神上嘅困擾，同埋甚至精神上嘅問題咯。咁所以我想話我自己嘅轉變嘅經驗係啲咩咧？咁我曾經係習慣咗，都係之前啦，尤其是即係其實不嬲都係噶啦，但係離婚咗之後咧，就特別想去控制啲嘢咯。咁覺得呢個係一個責任，
我自己做咗單親媽媽之後，我嘅責任就更加強啦，所以我就想好好咁去安排啊，去安排一切，去控制一切嘅嘢咯。咁但係有陣時咧，我控制得越多，我自己個壓力越大。咁如果我個壓力越大嘅時候咧，我就會俾到更加多嘅壓力我啲小朋友，或者甚至我身邊嘅人啊，或者有陣時我自己都會頂唔順嘅時候，你就會點啊？你突然間就會頂唔順啦！咁即係好多睇戲我哋都睇過啦，係咪？但係其實呢啲唔係睇戲，係我哋每一日喺每一個人嘅生活裏邊都有一啲咁嘅時候去發生嘅。咁同埋有一次咁，我就即係覺得呢啲壓力太大嘅時候，當你每一樣嘢都想去控制，但係每一樣嘢其實你唔可以控制噶嘛。即係嗰次我都 post 咗一個 post 講，連天氣報告而家我哋都冇辦法去預測，就算你睇咗 weather forecast， 喂，下一分鐘佢話明唔落雨嘅，佢都可以喺度落雨或者甚至落雪嘅時候，你就會覺得，喂，其實係咪我哋人都應該咁樣去放鬆啲，去順其自然啊！即係呢一刻落雨嘅時候，我哋咪擔遮，我哋去揾把遮擔咯。但係呢一刻好太陽嘅時候，我哋係咪應該喺度 enjoy 個太陽 ，enjoy 個 weather， 而唔係去擔心死啦幾時又再落雨呢？咁冇人係咁噶嘛！太陽一出嚟嘅時候，我哋就好 enjoy 個太陽。我哋有風嘅時候，我哋咪揾件風褸，揾啲嘢遮住，冇大家唔好吹親咁樣咯。即係咪應該活在當下，去令到自己每一刻都去投入？每一刻都去投入嘅時候，我哋嘅壓力就自然冇得咁大啦。咁所以有一次咧，呢啲咁多嘅 stress 啊，好混亂嘅情況啊，因為嗰排我真係即係啱啱前一排嘅啫，其實有好多嘢加埋一齊，我就真係好似好重膊頭嘅時候咧，我就同自己講啦，其實係咪一定要繼續咁樣咧？單親媽媽對我嚟講已經成為咗一個鐵一般的事實㗎啦，即係。我亦都唔會想自己再翻轉頭行同一條路噶啦，咁所以我係咪可以 go with the flow 多啲，去相信命運多啲呢？係咪應該放開少少我嘅手？即係譬如我兩個小朋友，我係咪一定要？當我哋譬如讀中文學校咁啦，因為今日禮拜六我哋啱啱上完中文堂。當我哋去中文學校嘅時候，係啊，有啲小朋友係好犀利。我個細女有個班有個男仔咧，佢讀書係好犀利，佢自己會讀㗎，自己最尾一分鐘就做晒啲功課㗎。係世界上係有啲咁嘅小朋友嘅。咁但係當譬如我哋嘅小朋友唔係咁嘅時候，咁係咪我哋真係每一個禮拜都要同佢哋鬧交，搞到大家好唔開心、好傷心？仲要傷害大家感情去讀呢？咁我仲可以做嘅就係咩？就係我去俾出我嘅條件，你哋下個禮拜考試啦，你哋要溫書嘅，咁你哋亦都唔好話逼到佢一定要求太大壓力，自己一定要幾多分，咁但係佢哋盡咗佢哋嘅努力就係咁咯，即係唔好俾自己都太大壓力。其實因為讀書係一個責任，咁佢哋盡咗佢哋嘅責任，成績嗰度我哋就交俾。即係佢哋讀咗出嚟嘅幾多嘢咯，咁我覺得咁樣嘅時候呢，反而我覺得會舒服啲，因為當我去放手去俾佢哋自己去溫嘅時候呢，好似就少咗好多鬧交啊，少咗好多鬧交之後就少咗嘈啊，間屋少咗嘈嘅時候，咁大家譬如之後食飯個環境嗰個情況個氣氛都會融洽啲咯，咁啲事自然走嘅時候，我係咪可以相信？我係咪應該相信交俾所謂嘅宇宙，交俾生命去相信，去放手，等呢個方向自然咁去走咯。因為小朋友，我哋可以做嘅就係好好地俾佢哋知道有咩事嘅時候，我哋喺度幫佢哋，我哋係會喺度嘅。佢哋有嘢食，佢哋有地方住，我哋盡咗我哋嘅責任。其實係咪可以就咁 let it go 咧？唔係叫你 let 佢，即係唔理佢，完全係盡咗我哋自己嘅責任，盡咗我哋自己嘅努力嘅時候，我哋嘅盡力嘅時候就會舒服好多咯，對大家都。咁嗰一刻我就自己嘗試咗放下咯，即係放下唔係代表我放棄佢哋，亦都唔係話唔理佢哋，係交託佢哋，即係我交託咗俾個宇宙啦。咁之後同埋我信佢哋，我相信佢哋自己會明白，我相信自己佢哋都會盡力。佢哋自己揸住個成績表嘅時候，如果佢哋嘅成績表係好差，佢哋自己都會唔開心，係咪？咁等佢哋同埋接受呢樣嘢咯，接受就係已經譬如我已經成為咗單親媽媽，或者佢哋都要接受媽媽而家係一個單親媽媽，可以幫到我哋嘅就係咁樣咯。咁其他嘅就係靠我哋自己努力，或者唔可以再係好似以前咁話成日都喺我哋身邊陪住我哋讀書啊，因為屋企好多人一齊啊咁樣咯，即係個環境轉咗，你都要令到佢哋小朋友都去明白，
或者我哋自己都要明白，有陣時個環境轉咗，我哋就唔會要求自己咁高去融合翻嗰樣嘢咁樣咯。咁咩叫自然展開呢？即係咩叫放下控制，讓生命自然展開呢？其實自然展開就唔係咩都唔做，唔係就係話I let go， 我咩都唔做啦，得㗎啦，佢會自己 flow 㗎啦咁樣，唔係咯，係唔好再去強求一啲嘢，同埋唔好再去對抗啊！即係因為當我for example 我做咗單親媽媽之後啦，我唔好再去強求我嘅生活我可以做到嘅嘢，好似以前咁。譬如我講翻又係之前話學校遲到嘅問題啦，我而家差唔多成日都會遲到嘅。唔係日日啦，但係我差唔多成日都會遲到嘅。咁唔好再去逼自己，因為覺得已經係。即係唔好喺呢啲方面再俾自己太多壓力。當我知道我生活譬如有8樣嘢已經係好大壓力嘅時候，如果有啲位係我可以明白，人哋都可以明白嘅時候，我就去放低呢樣嘢先咯，暫時。同埋其實自然咁展開係一種好柔軟嘅力量咯。咁我哋就係相信睇下你自己嘅宗教啦，你去相信個宇宙，相信你嘅神，同埋你最緊要就係相信你自己，去相信你自己嘅智慧，相信你係可以達到你想達到嘅嘢嘅。Go with the flow 嘅意思唔係咩都唔理，而係我哋一路做我哋嘅努力，一邊做我哋嘅努力，一邊去相信呢件事係會變好嘅。但係真係唔係盤皮啊，真係冇I go with the flow， 瞓覺乜都唔理，乜都唔做，就擘大手掌咁樣咯，唔係呢個意思咯。咁同埋咧，就係好似一啲點講咧？讓生活。生命自然展開，就好似一個種子喺啱啱嘅時候會發芽咁樣咯。生命都係，即係我哋嘅 life 都係，佢有自己嘅 pace，每個人都唔同。好似我呢個 online business 咁啦，點解我哋成日都好多人都會問啦？咁我做呢個 online business，我幾時先會有成績㗎？咁呢一個就係好好用於喺呢個 online business 啦，都係就係因為每一個人都有自己成功嘅時間。我哋睇如果你哋有睇嘅話咧，上網都成日都講啦，有啲人係可能40幾歲先成功，有啲人20幾歲成功，但係可能佢60幾歲就再失敗翻。即係每個人嘅經歷都係唔同嘅，我哋要去接受呢樣嘢。咁喺呢一點上邊，我想講一個好好嘅 example 啦，就係我唔知你哋有冇聽過bamboo 啊，即係竹啊，中國嗰個植物咧，竹咧嘅成長過程啊，一個竹嘅成長過程咧，佢好快就會喺個泥土度穿出嚟咁樣啦，變咗個苗咁樣啦。咁呢個苗嘅經歷咧，差唔多係4年啊，即係4年咧，你都會睇到個竹喺淨係咁嘅高度㗎咋。但係其實呢4年我哋睇唔到嘅咧，係呢個竹嘅泥下邊嗰啲根啊，其實係好犀利，好犀利。佢好似要打好個樁咁啊，即係個底打得好咁樣咯。咁直至到第5年咧，呢一個竹咧就會喺6星期咧一飆就飆到差唔多成90尺高咁樣噶啦。咁所以咧，佢嗰4年你見唔到嘅，唔代表佢冇發生緊嘅，只不過可能係我哋唔知，我哋睇唔到。但係我哋睇唔到嘅嘢，我哋一定要相信，唔代表佢係冇發生緊嘅。即係可能你我一個好簡單嘅 example 啦，我對咗一個人笑，嗰個力量你可能唔知，咁可能嗰個人一成個禮拜都好 worse 嘅佢個 life， 突然間你一個嗰個咁嘅笑容，你一個眼神或者你一句説話，令到佢開心到 ，and then 佢再變翻一個 good energy， 佢呢個 good energy 再 spray 翻俾佢身邊嘅人，即係可能係令到突然間一個 family 會變翻好和洽，變翻有好多愛，都唔出奇嘅。即係我嘅意思係，可能呢個 example 用得唔係好好啦，但係我嘅意思就係，我哋見唔到嘅嘢，唔代表佢係冇發生緊。我聽過好多人用呢個 example， 所以我今日真係好想喺度用呢個 example， 就係呢個bamboo 竹嘅 example。嗰4年你想像下，大家都以為佢唔生長，點解唔喐㗎？都係咁矮嘅，仲係苗咁啊？係咪唔理佢咧？唔係，你繼續去嗰啲叫咩？嗰啲叫即係淋水啊，繼續去俾佢曬太陽啊，繼續去照顧佢啊。其實4年之後佢就突然間咁衝，因為下邊其實發生緊好多嘢係你睇唔到嘅。咁我哋都會用呢個 example 俾我哋呢個 online business 啦。好多人就話我未睇到成績喎，咁點解好多人睇到成績嘅意思就係
我未收到我第一張 check 喎，我冇錢喎，我唔夠足夠有錢喎。因為我覺得錢其實係一個 energy 嚟嘅，錢係其實一種好虛無嘅嘢。嗰次嗰一日我都同我個女講過，其實錢咧係一個大社會話俾我哋聽，佢係一個好緊要嘅嘢，因為我哋亦都知道佢係一個好緊要嘅嘢，因為冇咗錢你係乜嘢都做唔到，連著唔好話買咩，最基本嘅食嘢你都需要錢，你去而家你去買粒糖你都要錢，係咪？咁所以錢係社會話俾我哋聽。我哋係一個好緊要嘅嘢啦，係一個我哋好需要嘅嘢，因為我哋需要用佢嚟交換一啲嘢嘅，交換我哋嘅必需品，我哋嘅食物啊，我哋要錢嚟交換我哋嘅 WiFi 啊，我哋要錢要交換我哋嘅住一個地方，我哋嘅衫，我哋剪頭髮，我哋做 facial whatever， 我哋要用錢去交換嘅。但係錢係咪應該 replace我哋嘅內在智慧？錢係咪應該 replace 我哋嘅努力？即係我哋嘅成功係咪應該擺到去平等咁去睇咯？咁所以 for example 再講一次俾睇呢個劇呢個特輯嘅觀眾啦，我哋呢個 online business 好多人就會咁我睇唔到譬如有啲人點樣做咁耐，佢哋都冇錢收㗎。咁就係因為好似個 bamboo 咁咯，好多嘢可能發生緊，你係睇唔到嘅。即係如果人就係要用錢去衡量佢嘅成功嘅話咧，我覺得就好膚淺噶啦。你就真係，我覺得就係未睇到究竟人生嘅意義咯。係你要知道錢係好緊要，但係我亦都可以同我啲小朋友講，錢係好緊要，因為佢係一樣嘢俾你去交換你自己嘅必需品嘅一個能量，一個 energy 嚟嘅。所以你係好需要去努力讀書，就同讀書一樣。好多嘢其實我哋喺學校學唔到嘅，但係我哋知道一定要讀書，就係因為個社會話俾我哋聽，讀書係你嘅必經之路，亦都係因為讀書你先之後攞咗你嘅成績表、你嘅 report、你嘅成績去交換一啲你必須嘅嘢，就係去話賺更多錢去交換，就係咁嘅道理咯。所以我覺得我哋要分得好清楚，你要將個位置睇得好清楚，先會唔會迷失喺呢個金錢嘅概念裏邊咯，先唔會覺得好驚。譬如話負債嘅人，點解佢哋會覺得自己好似做錯事？點解好多我哋都見過好多做負債嘅人啦，佢哋係會即係結束自己生命啊咁樣啦。其實係一個好傷心、好 sad 嘅事嚟嘅。咁但係我覺得如果有人肯同你哋傾啦，傾唔係話一定要幫佢還錢，但係傾同佢哋解釋嘅就係，負債唔係做錯事，負債只不過可能你係俾人呃啦，可能你有啲事發生咗啦，或者你自己沉迷賭博啊，嗰啲就唔使講啦，嗰啲你就應該戒咗你自己嘅壞習慣先啦。但係如果譬如你係俾人呃㗎，你俾人呃晒啲錢啊，啲負債，其實你冇做錯事㗎嘛，而且你要明白錢係一個 energy 嚟㗎，你諗辦法係一定有可能去解決到，一定有方法去解決到嘅。咁所以我覺得我哋要分析俾我哋嘅，尤其是下一代清清楚楚咁聽住錢嘅，唔好將錢偏咗去一個好 evil 嘅位置咯。咁佢都係好有用嘅，但係要清楚明白，唔好麻木咁樣沉迷喺錢度咯。你要知道點樣去解釋俾啲小朋友聽咯。係啦，咁我有少少偏離咗話題啦，因為呢個我覺得好需要俾大家清楚咯。咁所以我哋要做到嘅咧，就係唔好控制個結果，每一刻都應該活在喺當下。活在喺當下咧，就係 enjoy the moment。即係當你唔去控制嘅時候，你每一刻就會好投入咁活在喺你當下咯。咁咧，如何開始放下控制咧？點可以開始放低呢個控制咧？首先咧，我哋要觀察啦，問下自己我係咪又想控制呢一切咧？即係譬如發生咗一啲事嘅時候，譬如我個女同我講去同佢朋友啲嘢嘅時候，我係咪又想控制一切咧？係咪又唔想俾佢同佢玩咧？譬如咁樣啦，即係你問下自己先，之後你就去接納啦。你要接納自己點解會想控制呢件事？點解你會咁 not sure？ 係咪因為你驚？係咪因為你怕傷害？你怕人哋傷害你個女？你怕傷害，所以你會想控制呢件事咯。咁之後你就要學識去信任，你要練習去相信啦。只要你盡力咧，你要知道，你要
真係好有呢個 faith。我覺得如果有宗教嘅人會比較強啲，但係如果冇宗教，你都可以對自己有更加多嘅信心。你要相信你係自己有，只要你付出努力，你唔係盤皮啊，只要你付出努力，你 stay positive， 你正面，你嘅成果，你嘅結果一定會比尋日越嚟越好咯。任何事，愛情、事業、家庭咩都好，只要你願意付出努力，只要你願意正面地付出努力，你嘅成果一定會比尋日更加好咯。咁之後嘅日仲可以點樣可以學識放制控制呢？就係深呼吸，深呼吸。當你覺得你想好敏一件事嘅時候，譬如我個女跑，我好驚，我想控制佢，捉住佢唔好俾佢跑，驚佢跌親。呢啲好少嘅 example 啦。咁我就嘗試深呼吸，同埋相信佢會冇事嘅，相信佢亦都唔會想自己跌親，相信佢亦都唔會有事。即係你要相信，咁你深呼吸就會俾自己一啲空間啦，咁亦都俾個小朋友多啲空間咁咯。呢個係一個好細嘅 example， 因為好多時其實如果你用啲大啲 example 都好啦，即係你好想 planning 一切去旅行檔，你乜都 plan 好晒，咁但係你唯一 plan 唔到嘅可能就係個 weather 啦，你 plan 唔到天災人禍啦，你 plan 唔到飛機啦，譬如有咩事發生啦，所以好多嘢其實我哋唔可以 plan 嘅，你可以做嘅就係你盡你嘅能力去做好你嘅每一刻。你盡你嘅責任，你嘅能力去活在你嘅當下嘅時候，好正面地咁去做好你每一個動作、每一個行為，講好每一句說話。咁你其實你已經問心無愧，咁你都相信個天會睇住你，個天個 universe 會幫你。你 positive 嘅時候，你吸引翻嚟嘅嘢都係 positive 咯。咁最尾我就想講。放下控制，其實就唔代表咧，你就冇咗你嘅人生掌握嘅能力啊。其實你就開始係用你更加高嘅智慧去生活咯。點解咁講呢？因為你會明白到咧，你係放鬆咗嘅時候咧，你就明白到呢個世界係好多嘢我哋控制唔到㗎。每一樣嘢都係已經安排好嘅時候，你做好嘅 positive 嘅行為啊、動作啊、說話嘅時候，就會令到你嘅生活變得越嚟越好咯。咁你要信任，用信任你自己，信任生命去代替你嘅驚咯。其實想控制，其實都有啲係 anxiety 啊，即係好焦慮嘅情況之下，你都會係想控制咯。咁你就會減低咗你同埋你自己身邊嘅人嘅好多嘅壓力噶啦。同埋你放控制咧，唔代表你係軟弱嘅，因為其實你係更加勇敢，因為你有勇氣去相信你自己嘅人生，你有勇氣相信你自己嘅選擇，你有勇氣去相信你自己嘅選擇係啱嘅咯。所以喺呢條學會放低，唔係放低晒，因為譬如好似我自己咁，都喺度學習緊。當你慢慢學的放低嘅時候咧，你就會覺得你嘅生命係更加有。因為你會在當下啊嘛，當你放低去擔心未來啊，或者掌控未來每一件事嘅時候啊，因為過去你知道你已經控制唔到啦，發生咗啦，咁所以你就會想掌握控制未來咯。但係如果你學識放低未來呢，而活在當下，因為當你好用心咁活在當下嘅時候，譬如好似我而家咁啦，我好用心咁去做我呢個 aspiration 嘅時候，睇住我個稿同你哋傾偈嘅時候，我就根本冇時間去擔心，譬如一陣間，我幾點要出門口咧？會唔會遲到咧？一陣間架車會唔會有油咧？一陣間會唔會好大雨㗎？要淋濕我個女咧？一陣間咩咧？冇啊！我根本就唔會有時間去諗呢啲嘢，因為我而家好用心咁睇緊我個稿啦，錄緊我嘅 aspiration 啦，咁我又點會有時間去擔心其他嘢？同埋點解會在當下咁緊要？因為其實你用個心去生活嘅時候，每一分每一秒都會俾到你好精彩嘅啟示，你會感覺到你自己嘅感受啦，你會將你自己最好嘅能量帶到出嚟啦。咁當你唔開心嘅時候，你都會感受到自己點解會唔開心啦。你會分析到你自己，你會減低你唔開心，你知道咗自己唔開心，你會分析到自己點解唔開心。咁之後你就可以避免咯。但好似我咁，你而家好開心，好有正能量嘅時候，我可以完完全全感覺到我自己嘅現在
我可以完完全全想將我呢個 positive energy 傳達俾你哋嘅時候，我覺得呢樣嘢係一個好幸福、好幸福同埋好我好想繼續去做嘅事咯。即係活在當下，其實係好感動嘅，其實係會令到每一個人更加去珍惜啦。唔係淨係話珍惜邊個喺身邊，珍惜邊個係珍惜你自己，珍惜你自己嘅生命啦，珍惜你自己。譬如而家有咁嘅機會可以 share 到我嘅諗法啦，有咁嘅機會可以錄低呢段 aspiration 俾大家啦。如果你明，你就會明噶啦。我覺得活在當下其實係一件好感動嘅事咯。咁同埋你會好清楚記得自己每一個字，每一個感受。咁呢一個係你個劇本啊，因為你呢個劇本係冇得翻轉頭嘅，係唔係真係一出戲可以重拍嘅？佢係一個戲，但係每一日、每一分鐘、每一秒都係已經會過去嘅。咁所以當你每一自己都記得咁清楚嘅時候，你就會有咁大嘅能量去感染其他人咯。所以就係咁啦。今日我嘅 aspiration， 我做咗啲功課，我就同大家分享晒啦。我好開心上次嗰個有個朋友仔睇到之後幫咗我好多，但係我真係未有時間再 set YouTube 嗰啲 setting 啊，去令到我呢個aspiration 嘅呢個特輯更加多人睇到咯。咁所以如果你哋睇到嘅，你哋都有自己嘅故事，你哋都有自己想同我分享嘅嘢，你哋可以 send 個IG message 俾我啦。上次個朋友仔就 IG send 俾我噶啦，或者喺 YouTube 度留言都得嘅。咁我會同你哋傾偈噶，我真係會錄音同你哋傾偈噶。所以如果可以影響更加多人，如果可以令到更加多好似我咁，未必一定係單親媽媽嘅，或者感情上面遇到有問題，之後好唔開心，因為我都試過嘅以前。但係點樣起翻身？其實有陣時咧，唔係要真係教你一個方法，係要你同你傾到偈，令你可以將嗰件事講咗出嚟，你就會好啲噶啦。記住啊 ，therapist 係要錢嘅。同我傾偈，或者同朋友傾偈，或者同一啲根本我哋唔識嘅人傾偈，係唔需要錢嘅，而且個感覺可能係仲更加好。咁所以唔使怕醜嘅。如果你哋有咩問題，你哋去 IG 度 send 個 message 俾我，或者唔係淨係關於 business 嘅。當然，如果你哋亦都想開始你哋自己嘅 online business 嘅話，你哋睇到呢個 online business 嘅價值嘅時候，你哋都可以 send 個 message 俾我啦。但係如果想揾我傾偈都可以㗎。所以我哋下一次嘅 aspiration 再見啦，拜拜。